啲錢出嚟贊助香港隊，就俾個仔去側跟行，我哋幾犀利啊！根本我就唔認識小朋友潘生個小朋友啊！咁啊，而家咧就見到咧。正在进行的是那个握手礼，我们已经看到了霍震霆呢就帶領着香港的有關的官員跟雙方的運動員在進行那個。我係咁排啊，但係佢打落嚟咧就唔係咁排噶啦。睇嚟咧今日好似啊黎新祥話齋咧係打個清道會咧係展開噶啦。咁啊穿起白衫白褲白襪嘅呢個咧係香港隊咧就首先開波，好似頭先阿謝亮話真係猜輸咗啦。好啦，掌聲將個波俾咗郝海東，郝海東猜翻後邊俾邱建威，邱仔咧。俾咗呢個施丹啊，施丹落到底線噶啦，俾翻卡路士，越位在先。再睇下啦，卡路士嘅波咧起腳咧，嗱真係啦，嗱你有得冇錯喎，呢個波係好均真嘅真係。嗱幾個咧腳背傳球啊，呢個咧係斜傳過嚟又靚嘅，俾到個位又靚，睇睇卡路士呢個波實球證係咪吹佢？球證一定係吹啊，吹咗12碼添啊，係啊，但係呢個波咧。我自己我哋從個慢鏡咧係睇睇下，呢個波一尺係踢到個波喎，好清楚喎呢個波。你話睇睇咧就費高主踢呢個12碼，哇！拉一個地波，打到上半場嘅6分幾鐘咋？下步咁樣噶，嗱我哋咧係睇睇呢個 UA 亞洲聯合財務提供嘅慢鏡重溫啊，嗱真係埋去嗱，窒一窒咧先至咧係起腳嘅，咁啊死角，咁呢啲咧佢係招撞啦個施丹。哇！呢個反法冇越位啊！嗱，睇沙華仔點啦，一路推佢禁區頂，用嗰下，又係嗰下，又係嗰下，唉，好嘢！又係嗰下，雙球迷咧對啊，朗拿度。嗱，睇佢隻腳點叫啦，一橋，再橋，三橋，第4橋，狹窄角度搞掂，睇過唔少啦，沙華仔呢一招啊！揾到好多飯食㗎啦，已經係阿叔，佢最好嘢就係左右兩邊咧都可以起腳射啊！因為已經喺阿李慧明嘅左路咧有陳偉豪係包咗，所以佢選擇去翻。李明睇睇呢個角球炮製成點樣？一開出嚟，中間落地啦！搞掂啦！就係黃鵬啦！黃鵬憑住頭槌頂入，追成1-2。香港隊肯定先可以第一時間已經同大家講咗，香港隊拎住10萬嗱，睇慢鏡，呢10萬就係咁樣攞㗎啦！當時頂落嚟咧，卡斯拿斯走出嚟喂，主席，卡斯拿斯出嚟疾步喎。冇錯啊，佢可能諗住咧馬基里尼同埋巴雲可以頂得住呢個頭。嗰邊哇，立即幾多閃燈啊！好啦，呢個球開落嚟，咁啊出咗少少，咁啊但係咧嗰波雖然咧巴雲頂翻落嚟，蘇斯丹嚟一個粒射，但係冇用啊！咁啊但係咧已經覺得係球。利尼今日咧比較少波踢啲啊，因為香港隊嘅攻勢咧唔係太多，好老二入射，有冇機會入埋？好擋到安琪，跟住咧佢叫兩個隊咧，亦都係打到上半場啦，33分鐘啊！好呢個波勾唔到啊，射埋，好嘢好嘢！嗱呢個波過頭波固然係靚啊，但係有得補救。點解咧？張欣華呢個波咧4腳啊，第一腳射門，安琪甩手咧就係亦都係佢起腳射嘅。咁啊睇到角度相當窄㗎嚇。係啊，3-1啦，又拉開呢個比數。嗱，張欣華如果褪多步咧，呢個波撩到就冇事啦。即係如果張欣華佢唔係想撩個波，而係佢立針知道個波自己唔到啊，佢退後防。34分鐘有多啦，紀錄係3-1，哇！而家咧呢個魯爾又嚟啦，哎呀！魯爾發達啦呢個波，安琪有責任啊呢個波，安琪有責任啊！呢個波封冇晒位，竟然間咧俾人頂啊你，嗱林嚼翻2粒，啊又贏到4-1嘅紀錄。我哋咧真係多謝咧呢個香港隊能夠咧係追到1-2啊！因為點解咧？跟住你睇睇呢個黃哇，直情咧連隻邱健威睇下過唔過得卡路士啦，冇個人過到佢嘅喎。好呢個波球到再射，李瑤啊，入多球啊！李瑤啊入多球，20萬啦！好啦，嗱過唔到呢個卡路士冇問題，射埋去。第一個球員撞翻出嚟，後上嘅呢個咧係李瑤，補咗腳喺呢個卡斯拿斯嘅大細龍門入嘅喎。嗱，如果冇估錯就係啊，係啊，利用我哋嘅14部攝影機其中一部睇睇係咪啊？
正路啊！喂，跟上係最早個盡量就係以得最好嘅陣容啦，睇呢場比賽，落個底線啦，沙加道比啊中間，好啦，呢個帕宏有冇機會入？哎呀，啱啱高出，魯爾斯丹再轉，卡路士面對邊要將，一級翻嚟俾翻去斯丹，斯丹俾翻直接靚波啊！睇呢個卡路士出嚟，魯爾搞唔掂啊，攞牙到都唔掂啊！哎呀，呢個波仲橫未啊！又落翻去古力度，最左有卡路士，地波就俾呢個朗拿度，再側內斯丹，朗拿度走位啊，真係俾佢呢個自己射，哎呀！嗱呢，佢每年呢有個重要嘅收購啊，過去幾年呢就呢個，睇翻呢個波先，呢個粒射得唔得啊？哎呀，又中住啊！朗拿度控住，過唔過到？過唔到啊！哎呀，呢個波陳柏豪站埋啦，站埋啦！好啦，古迪前面有波迪路，俾波迪路攝到，有機會入波啦！波迪路過埋龍門，射空門，好波！李偉文救得空門，香港隊呢要輸到5-2噶啦！哇，睇睇角球，斯拉迪斯開角球出嚟，范志業手隨差咗。好啦，睇睇呢個波點食緊點搞先啦，再轉埋嚟啊，中間頂啊！哎呀，哎呦，今次又係俾呢個守門員咧救到。蘇華利啊，左腳王嚟啊，呢個左腳好犀利嘅。哇，落點好靚頭咗頂，哎呀，頂唔正啊呢個波。摩連迪斯嘅長傳過頭波，呢個波冇手球，再扣翻轉頭，好啦，射埋，好嘢，范俊業覺得咧，卡路士睇情況今日會打足全場啦。傳俾咧摩連迪斯俾翻佢嘅，好呢個波守得靚，又係咧就係范俊業救咗出嚟，呢個波救唔救到？唔使佢救。因為咧，今次交失波，睇波迪路，再側落前面，摩連迪斯俾出嚟，搞掂啦！嗱，睇呢個角球一斬，頂翻出嚟一射，哇，擋到喎，仲有啊，俾阿卡路士啊！好多嗰啲指線嚟㗎，其實咧係掟落嚟㗎。好啦 ，OK， 好嘢，4-2，下半場係0-0喎。嗱，咁因為咧呢個香港隊入咗2球啊，咁所以大班冰飛月餅咧就送出獎金20萬嘅嚇。